大家睇下，即係呢一紮。即係我拍片嘅目的就係見到前中後係點咯，即係見到個過程係點咯。嗱，你見到呢啲一紮，呢條唔係啦，呢條我阻住我，係啦。你見到呢一紮頭髮係新生嘅。係啦，你睇下，都係有禿嘅痕跡㗎，唔係冇㗎。但係已經好好啦，我之前連呢啲都冇晒啊，好恐怖啊！成個頭都光晒。你睇翻我以前啲相，我有 show 俾大家睇。我8月17號嗰啲相，我有喺用產品之前，我特登影咗好幾張相，不過係自拍。所以就拍嚟有啲即係唔係人哋幫我影嘅，我自己喺上面係咁影，咁啊盡力影啦嚇。嗰啲係真實嘅相，並且係冇經過即係美顏㗎，係好恐怖㗎嗰啲相，我自己都嚇親啊！咁你平日唔會自己咁樣影相㗎嘛？嗱，呢啲全部都係我新生嘅頭髮嚟嘅，但係同埋咧係好粗啊！我最開心就係啲頭髮有新生嘅頭髮，好開心啊！第二新生嘅頭髮好粗，同埋我自己原生嘅頭髮又變粗咗啊！咁你睇下我之前邊有可能有咁粗嘅頭髮，咁多嘅頭髮啫？即係禿到已經光晒啦，已經係我都唉，真係唔係好想見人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如果頭髮少嘅人或者甩頭髮甩得好嚴重，你哋真係明我講咩？咁樣咯，可以啊。咁今晚要用護髮精華啦。咁我就今日咧就開始用呢啲神器啦，就唔係篤自己喺度擠落去啊，因為咁樣會均勻啲嘅。佢有個盒，咁樣平時唔用就喺呢度，就係冚咗佢。咁依家用咧就用呢啲咯。所以拍片嘅好處就俾大家睇真實係點樣樣咯。咁我都唔遮醜啦，真係。咁樣就均勻啲咯。咁連後邊都可以搽到咯，因為之前後邊見唔到搽唔到啊。咁係搖下佢啦，俾佢均勻啲。因為呢度會棘住呢啲嘅薄髮咧，會棘住佢，所以我要撩起佢。搽得均勻啲，即係會搽得比較貼頭皮啲咯。譬如後尾枕呢啲，我就盡力搽，但係搽唔搽到咧，就真係唔知啦。平時呢啲位咧好難搽到嘅，咁呢一支神器咧，搽精華神器咧就可以即係均勻啲咁樣搽咯，同埋又可以順便按咯。咁樣呢啲位咯。我以前呢啲位都多啲，即係唔係多，係有頭髮，
但係依家咧其實係之前咧已經斷油甩啦，係變少咗好多嘅。咁中間頭頂唔使講啦，就已經禿到得幾條頭髮愣住喺嗰度。我有機會可以執下啲相咧，俾大家睇下我之前咧係戴假髮嘅相，都唔係太差，只不過好焗，同埋咧會唔開心咯。覺得點解人哋有頭髮我冇頭髮，我要做呢啲嘢咧？咁都但係冇辦法啦，有時見人都係要戴下假髮，因為太禿啊！太少頭髮啦，唔好睇啊！同埋咧冇頭髮咧顯得好老啊個人。唔單止係女性個顯老啊，男士都係。男士如果有頭髮咧，顯得係後生啲同埋靚仔啲㗎。